呢個款喺招牌上有知道嘛？清理塵箱亦都好方便啦。我要倒塵，輕輕拎出去，攞佢出嚟，跟住就可以將啲塵清理晒啦。而下邊呢個模組咧，亦都係可以攞出嚟清潔。呢度有太多頭髮條喺度嘅，咁就可以清理咗佢。跟住呢度如果有啲地塵啊，你咪抹一抹佢。你可以擦咗佢，抹乾咗佢，抹乾佢。係啊，如果你配嗰個，如果以第二代嚟講，考驗嗰個圖畫啦，咁就唔會有頭髮跳住呢個情況出現啦。但係嗰個適合4G4同埋6.4版啦，如果4G就唔係咁啦。掃翻佢，睇翻正個位，吸翻啲放翻。我哋轉頭有個有獎品單遊戲喎，只要喺我哋邊啊 Facebook 嘅，我哋個電池咧可以㗎。咁一般有啲牌子咧，舊電同部機咧就一體過嘅，係啦。咁當舊電真係出現咗問題嘅時間咧，你就冇得搞㗎啦，要成部機㗎啦。咁我哋講緊咧，我哋個電池咧2年之後，只不過係流失咗20%嘅電池嘅最出名嘅廠啦。係做4年嘅汽車嘅電池咧，BMW。做 Fanny 嘅電池，2年內如果流失多過20%嘅，係更新嘅。而家最後今日啦，有個優惠價。通常嚟講，如果你4版啊，個吸力啊、4寸啊，基本上就唔需要換第3效嗰個，第2檔就見到啦。絕對夠吸力。如果你用到第3檔吸力4寸咧，你基本上你需要佢，絕對係得唔得？唔需要咁強嘅吸力嘅，夠就第2檔就 OK。10個鐘。咁倒塵之前咧，我哋依家新嗰代咧就叫抽濕邊咧，你擰一擰佢。將嗰啲塵掟晒落個塵箱，就先攞出嚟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做緊一個無線吸塵機嘅示範喎，有興趣嘅客人可以過嚟。咁設計就做㗎啦。咁有3種嘅型號啦，我哋而家監管嘅環境。